用乘法嚟計㗎。每排要種5棵樹，總共種3排。用乘法算式嚟寫，係5乘以3。5表示5棵樹，呢個係乘號。3表示3排，讀成5乘以3。咁5乘以3等於幾多啊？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！唔好心急啦，等我先教你哋學5嘅乘法口訣。學識之後，你哋就知道5乘以3等於幾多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學啦！5 1如5，5 2得10，5 3 15，5 4中20，5 5 25。6中30，5 7 35，5 8中40，5 9 45。小朋友，跟我一齊讀啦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啦！5 1如5，5 2得10，5 3 15，5 4中20，5 5 25。6中30，5 7 35，5 8中40，5 9 45。5 1如5，5 2得10，5 3 15。4中20，5 5 25，5 6中30，5 7 35，5 8中40，5 9 45。小朋友，你哋而家知道我哋要種幾多棵樹未啊？我知啦，每排要種5棵樹，總共種3排。用乘法算式嚟寫，係5乘以3。5 3 15，5乘以3等於15啊！即係話我哋要種15棵樹啊！冇錯啦。咁我再考下你哋，識唔識其他5嘅乘法口訣先？5乘以7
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5、7、35，5乘以7等於35。答啱咗啦。咁5乘以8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5×8中40，5乘以8等於40。答啱咗啦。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學咗5嘅乘法口訣，你哋要好好記住啊！以後遇到5嘅乘法，就可以好快咁計出嚟啦。6嘅乘法，小朋友，你哋快啲過嚟啦，有湯圓食啊！好耶！我最鍾意食湯圓㗎喇，好好味啊！我食完啦，Mary 姐姐，我仲想要一碗啊！我又食完啦，Mary 姐姐，我可唔可以要多一碗啊 Tommy， 你咁為食㗎，你都食咗2碗啦。咁啲湯圓好食啊嘛！哈哈哈！唔緊要啦，嗱，俾你啦，唔該晒 Mary 姐姐，我仲想要多碗啊 ，Mary 姐姐。啊 Tommy， 你唔可以再食啦，食咁多會滯㗎。你計下，你總共食咗幾多粒湯圓？我都唔記得啦。等我嚟計下先。每碗湯圓有6粒，Tommy 食咗3碗，即係6加6加6，等於啊，咁多點計啊？我啲手指都唔夠用啦。Billy， 唔使咁麻煩㗎，我哋可以用乘法嚟計。每碗湯圓有6粒，Tommy 食咗3碗，用乘法算式嚟計係6乘以3，6表示6粒湯圓，呢個係乘號，3表示3碗，讀成6乘以3。咁6乘以3等於幾多啊 ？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！唔好心急啦，等我先教你哋學6嘅乘法口訣，學識之後，你哋就知道6乘以3等於幾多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學啦！6 1如6，6 2 1 12，6 3 18，6 4 24，6 5中30，6 6 36，6 7 42，6 8 48，6 9 54。小朋友，跟我一齊讀啦！6 1如6，6 1如6，6 2 1 12，6 6 2 1 12，6 6 3 1 18，6 3 1 18，6 6 4 24，6 4 24，6 5中30，6 5中30，6 6 36，6 6 6 36。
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啦。六一如六，六二一十二，六三一十八，六四24，六五中30，六六36，六七42，六八48，六九54，六一如六，六二一12，六三18，六四24，六五中30，六六36，六七42，六八48，六九54。小朋友，你哋而家知道 Tommy 食咗幾多粒湯圓未啊？我知啦，每碗湯圓有6粒，Tommy 食咗3碗，用乘法算式嚟寫係6乘以3， 6三1 18， 6乘以3等於18啊，即係話 Tommy 食咗18粒湯圓啊。冇錯啦。乜我食咗咁多噶啦？係啊，而家我要考下你哋識唔識其他6嘅乘法口訣先。6乘以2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6 2 1 12， 6乘以2等於12。算你啦，答啱咗啦。咁6乘以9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6 9 54， 6乘以9等於54。Nana 都答啱咗啦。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學咗6嘅乘法口訣，你哋要好好記住啊！以後遇到6嘅乘法，就可以好快咁計出嚟啦。7嘅乘法。哇！你哋兩個食咗咁多糖，仲將啲糖紙周圍抌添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而家執返啦。食咁多糖會有蛀牙㗎。你哋兩個總共食咗幾多粒糖啊？呢度每包糖有7粒，我同 Billy 總共食咗3包，即係7加7加7等於乜咁多㗎？我唔識計啊。Mary 姐姐，你教下我哋啦。你哋應承我，以後唔食咁多糖，我就教你哋點計啦。好啊，我哋以後都唔食咁多糖啦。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。其實我哋可以用乘法嚟計㗎。每包糖有7粒，你哋食咗3包，用乘法算式嚟寫係7乘以3， 7表示7粒糖，呢個係乘號，3表示3包，讀成7乘以3。咁7乘以3等於幾多啊？ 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。唔好心急啦，
等我先教你哋學七嘅乘法口訣，學識之後，你哋就知道七乘以三等於幾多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學啦！小朋友，跟我一齊讀啦！七一如七，七一如七，七二一十四，七二一十四，七三二十一，七三二十一，七四二十八，七四二十八，七五三十五，七五三十五，七六四十二，七六四十二，七七四十九，七七四十九，七八五十六，七八五十六，七九六十三，七九六十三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啦！七一如七，七二一十四，七三二十一，七四二十八，七五三十五，七六四十二，七七四十九，七八五十六，七九六十三，七一如七，七二一十四，七三二十一，七四二十八，七五三十五，七六四十二，七七四十九，七八五十六，七九六十三。小朋友，你哋而家知道 Billy、Tommy 食咗幾多粒糖未啊？我知啦，每包糖有7粒，佢哋食咗3包，用乘法算式嚟寫係7乘以3，七三21，7乘以3等於21啊，即係話佢哋食咗21粒糖啊。冇錯啦，你哋以後唔好食咁多糖啦，會有蛀牙噶。我哋知道啦。咁我再考下你哋，識唔識其他7嘅乘法口訣先？7乘以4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7、4、28，7乘以4等於28。答啱咗啦。咁7乘以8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7、8、56，7乘以8等於56。答啱咗啦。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學咗7嘅乘法口訣，你哋要好好記住啊！
以後遇到7嘅乘法就可以好快咁計出嚟啦。8嘅乘法，大家嚟睇下，我買咗啲乜嘢返嚟？哇，係啫喱啊！仲有6盒咁多添喎！啲啫喱5顏6色，一定好好味㗎啦！係啊係啊，我好想食㗎！唔使急，我會請你哋食㗎。不過喺食之前，你哋要計下我買咗幾多個啫喱先。好啊，等我計下先。每盒有8個啫喱，而家有6盒，即係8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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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8，等於哇，好難計啊！你哋用加法計會好複雜㗎。其實我哋可以用乘法嚟計。嗱，每盒有8個啫喱，總共有6盒。用乘法算式嚟寫係8乘以6。8表示8個啫喱，呢個係乘號。6表示6盒，讀成8乘以6。咁8乘以6等於幾多啊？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！唔好心急啦，等我先教你哋學8嘅乘法口訣。學識之後，你哋就知道8乘以6等於幾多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學啦！8 1如8，8 2 16，8 3 24，8 4 32，8 5中40。8 6 48，8 7 56，8 8 64，8 9 72。小朋友，跟我一齊讀啦！8 1如8，8 1如8，8 2 16，8 2 16，8 3 24，8 3 24，8 4 32，8 4 32，8 5中40，8 5中40，8 6 48，8 6 48，8 7 56，8 7 56，8 8 64，8 8 64，8 9 72，8 9 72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啦！8 1如8，8 2 16，8 3 24，8 4 32，8 5中40，8 6 48，8
小朋友，你哋而家知道我買咗幾多個啫喱未啊？我知啦，每盒有8個啫喱，總共有6盒。用乘法算式嚟寫，係8乘以6，8、6、48，8乘以6等於48啊，即係話有48個啫喱啊。冇錯啦。咁我再考下你哋，識唔識其他8嘅乘法口訣先？8乘以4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8、4、32，8乘以4等於32。答啱咗啦。咁8乘以8等於幾多呢？我知，8、8、64，8乘以8等於64。答啱咗啦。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學咗8嘅乘法口訣，你哋要好好記住啊！以後遇到8嘅乘法，就可以好快咁計出嚟啦。9嘅乘法。Mary 姐姐，點解你今日買咁多雞蛋返嚟嘅？係啊，因為今日我要教大家整蛋糕咯。整蛋糕？好啊好啊！我鍾意食水果蛋糕，我要放好多水果喺個蛋糕上面。我要整一個好大嘅蛋糕，咁樣我就可以有好多蛋糕食啦，哈哈。Mary 姐姐，咁我哋快啲開始啦。唔使急，喺整蛋糕之前，等我嚟考下你哋先。吓？考乜嘢啊？你哋計下，我今日一共買咗幾多隻雞蛋返嚟？等我計下先。Mary 姐姐買返嚟嘅雞蛋，每盒有9隻，一共買咗4盒，即係9加9加9加9等於哇，好多數啊，唔識計啊。嗱，其實我哋係可以用乘法嚟計算㗎。每盒雞蛋有9隻，而家一共有4盒，用乘法算式嚟寫，係9乘以4。9表示9隻雞蛋，呢個係乘號。4表示4盒，讀成9乘以4。咁9乘以4等於幾多啊？Mary 姐姐，你快啲教我哋啦！唔好心急啦，等我先教你哋學9嘅乘法口訣。學識之後，你哋就知道9乘以4等於幾多啦。好啊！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學啦！9
九七63，九八72，九八72，九九81，九九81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讀啦。小朋友，你哋而家知道一共有幾多隻雞蛋未啊？我知啦，每盒雞蛋有9隻，總共有4盒。用乘法算式嚟寫，係9乘以4，9、4、36，9乘以4等於36啊！即係話我哋而家一共有36隻雞蛋啊！冇錯啦。